今次阿 Nick 同埋 Jackson 咧都一齊飛埋嚟英國同大家睇樓，咁啱落機啦，就馬不停蹄嚟到倫敦西南面嘅 New Malden。咁就咁講啦 ，New Malden 呢個名大家可能未必識，咁但係啦 Kingston 啊、Richmond 同埋 Wimbledon 就好多香港人啊都好熟悉噶啦。咁而 New Malden 啦，正正就係俾呢3個區夾住，係松科一個相當唔錯嘅傳統社區。咁2022年亦都被英國泰晤士報選做最宜居嘅地點之一。咁舊年咧亦都俾每日電訊報話揀咗做啦全英國最適合換樓退休嘅地方。咁所以啦，以居住環境嚟講啦，口碑都相當之唔錯㗎。New Malden 呢邊因為最初我都識人喺度住一個叫中上嘅住宅區啦，喺倫敦嘅外圍咁啊松科。咁交通方便啦，治安好啦。咁亦都似翻少城市咯，咁同埋自己2個仔都讀書啦，咁喺呢邊嘅校網亦都唔錯。咁大家好多香港人都稱呼 New Malden 就好似香港嘅九龍塘咁咯，咁所以個生活係比較好啲咯。想喺 New Malden 揾屋，呢區嘅住宅咧就以傳統舊式嘅排屋為主。咁過去嘅新屋供應咧一直都唔多嘅喎。不過啦，而家大家就多咗個新選擇啦。咁發展商 Barratt 喺 New Malden 推出新樓盤項目 Sterling Place， 鋪數啦係 KT3， 咁距離啦 High Street 只係5分鐘車程，咁7分鐘啦就可以行到去最近嘅火車站。嗱，英鎊咧就叫做 Sterling 啦，咁而呢一個樓盤咧就叫做 Sterling Place。咁原因喺呢度嘅前身啦，曾經係一間咧印銀紙啦同埋郵票嘅工廠嚟嘅喎。咁咧呢一間工廠啦都好風光嘅，100年之前，咁咧曾經咧係附近咧區域嘅最大僱主，更加幫過啦前殖民地時期嘅香港啦印紙幣嘅喎。咁不過啦喺80年代啦關閉咗之後啦，咁而發展商咧就為咗紀念呢一段歷史，咁所以咧就將呢個樓盤咧改做 Sterling Place 啦。Sterling Place 其實都幾有規模㗎，因為成個項目咧由7座嘅物業組成啦。其實而家我哋開始做緊預售㗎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隨時同我哋聯絡。成個樓盤裏面嚟講嘅話咧，個配套就好完善嘅。咁喺交通方面啊，其實喺呢個屋苑嘅後面嗰條街咧，其實就已經有巴士站可以帶你去到 Wimbledon。上翻去 New Malden 嘅話咧，其實就已經係可以一直上到去 Kingston 㗎啦。Sterling Place also offers very good value for money, being situated between Wimbledon and Kingston, but around 30% cheaper than many of the homes in Wimbledon and Kingston. The layouts of the homes are also quite a lot larger than the standard that you'd expect within London, and the project is very much on the gateway between Surrey and the beautiful green spaces of Surrey Hills, as well as London, with transport services into London in a little over 25 minutes. In addition to that, residents can benefit from Podium Gardens, which also houses a beautiful 2-storey residence gym and yoga facility, meaning that customers can enjoy fitness and well-being on their doorstep. 好，咁而家咧我就介紹俾大家咧一個2房嘅示範單位喺呢個 Sterling Place 啦。總共呢個 size 就897尺嘅。咁但係我頭先再值得一提嘅就話呢個單位咧唔係所有都係咁，但係裝修啊各方面咧都係大無小異㗎啦。咁而家我帶你睇翻右手邊呢邊嘅一個 U 型嘅廚房啦。咁呢個 U 型嘅廚房咧，我覺得個顏色個 tone 咧就比較上係柔和啦，得嚟有少少 style 嘅。因為其實我覺得係呢個白灰色咧係比較上特別啦。咁同大部分嘅新樓咧都係一樣㗎啦。所有嘅電器啊各方面會包咗你。頭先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煮食爐啦、4頭電磁爐啦、焗爐啦、抽油煙機啦、洗手盤啦、廚櫃啦、洗碗碟機啦，應有盡有嘅雪櫃、冰格會幫你整好晒㗎啦。我嘅左手邊呢度就係個飯台啦，咁遇到一個4型嘅圓台，呢邊咧就可以擠到張長型嘅梳化。咁你見到呢個示範單位嘅特別之處咧，其實佢就兩邊都有窗嘅。咁我值得一提咧，呢個磨砂咧唔係將會加到標準嚟㗎，只不過喺呢度佢做咗個磨砂咁解嘅啫。咁但係譬如話我哋睇翻出邊呢一度咧係有個露台嘅。咁其實我值得一樣去 highlight 俾大家聽嘅就係，因為呢個窗咧係比較上特別嘅。嗱，你見得到普通嘅窗咧，其實佢就開到呢個咁多咁位啦。你呢度咧呢隻窗咧係英國叫 Crystal 呢個窗嚟嘅。咁其實佢可以咧推高，將佢咧反翻過嚟，即係你可以首先你可以開到好大啦，吸翻個新鮮空氣啦。另外一樣你可能要留意嘅，你可以反翻轉，將佢抹咗呢邊。咁所以其實你唔使擔心，喂，我住喺高層嘅抹窗會好麻煩啦。你可以咁樣去選擇翻抹翻個窗啦。咁所以其實係幾特別嘅一個 design 嚟嘅。
好，咁跟住我嚟咧就介紹你睇咧兩個嘅睡房。咁個睡房咧，首先第一間咧就係右手邊嘅一個客房啦。咁但係我入到去睇咗一次咧，頭先我感覺咧就係好大啊，好多寬敞。嗱，我行咗2步、3步、4步，你先至到床。咁所以其實話俾你知，呢度後邊咧就係一個入牆櫃啦。呢度咧可以擠到個書台啦，你可以3邊落到床啦。咁所以其實係好寬敞嘅。OK， 咁我帶你再去睇埋個主人房。個主人房咧仲更加大啊。OK。嗱，咁我個主人房啦，你見得到，亦都係好寬敞嘅。OK， 3邊可以落到床啦，擠到個 king size bed 啦。咁嗰度就係一個化妝台啦。但係你呢度咧係好多空間感，即係其實喺英國嘅 size 咧，你係可以能夠做得到。但係英國嘅新 apartment 我夠膽講唔係所有都有啊。但係香港就見少買少㗎啦。OK， 咁但呢度入一個 built-in wardrobe 啦。咁但係個位咧好似一個 walk-in closet 咁樣，即係有個衣帽間咁樣嘅位置啦。咁個套廁啦 ，OK， 咁個套廁你見得到啦。其實佢就會係用一個企缸嘅 shower 啦，咁星盤啦、廁所啦、牆個鏡啦，咁各方面咧就會有。咁但係你如果想了解翻，喂，我有啲咩需要 upgrade 嘅，隨時歡迎你聯絡我哋嘅同事，咁我哋就可以話翻俾你知啦。咁下次咧就係普遍嚟講咧，都會係採用浴缸啦，有個花灑安全啦，呢度會整埋個。即係防止啲滴水滴翻出嚟啦，有個咁樣嘅好處啦。咁亦都係洗手間、洗手盤、鏡櫃。去翻個大門，咁大門呢兩間房咧有少少特別嘅。呢度咧就係個 storage， 但係你見得到呢個 storage 咧係足夠嘅空間啊，因為佢呢度直情擠埋嗰個類似一個掛衫嘅位啦。其實某程度上，曾幾何時類似可以我哋做咗張書台。我哋做嘢都可以，即係如果必要時有啲會要開啊，咁你可以咁樣做嘅。咁但係你可以擠到大篋啊，各方面啦。OK， 再帶你睇埋另外嗰間房。好嗱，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嘅洗衣機啦、乾衣機啦。boiler 咧值得一提咧，就係樓下一個 communal boiler 嚟嘅。咁但係呢度咧就係一個系統，就係方便每一個單位去用計翻數咁樣嘅情況。點解 New Modern 咧對比翻其他地方附近咧都會係有少少優惠？喂，左手邊上班就 Wimbledon 非富則貴嘅英國人去住嘅，平均嘅樓價咧高過 New Modern 咧差唔多係20至30% 嘅啦。咁但係譬如話再遠少少嘅 Kingston 對比翻 New Modern 咧，其實個貴翻咧大概20% 左右。咁所以其實 New Modern 咧個價錢咧係相宜好多。咁但係其實個治安啊各方面啦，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區域。咁所以其實你住喺呢度咧，你就會慳咗好多啦。提到租務市場嘅話，其實 Sterling Place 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投資選擇嚟㗎。咁因為咧佢嘅最高嘅租務回報都去到6.4%，呢個係你估唔到嘅。而咧曼徹斯特啊，好多人覺得租務回報高，其實都係得5.5至6%嘅啫。我哋睇翻真實嘅數據啦，如果一房嘅話可以租到幾多錢一個月咧？就係2100磅一個月嘅。如果兩房嘅話咧，就係2700磅一個月啊！上年咧都係估值緊1800磅一個月嘅啫，一房而家都去到2100磅，咁所以佢個升幅都好犀利嚇。咁啊，再加埋呢度交通去 Central London 都真係好方便啦，亦都吸引到白領啦嚇，young professional 喺度租屋嘅。Sterling Place 已經準備咗咧 for 呢度嘅居民咧，有條斑馬線咧可以直接去到我身後邊右手邊呢一個嘅 Tesco Extra 啦。其實佢會有埋熟食啦。有家具用品啦，有衫啦，有毛巾啦，咁其實真係好方便呢度嘅住客㗎。以我所知咧，其實好多家長咧都當然其中一個原因選擇個樓盤咧，就會諗下校網方面啦。咁其實 Sterling Place 呢個樓盤咧，其實大部分嘅學校咧都係屬於 good 或者 outstanding 嘅學校。最近一間學校咧，其實係我身後邊呢度啦，叫 Reyes High School。咁其實佢屬於一個叫做預科啦，咁其實佢臨去大學之前咧，你可以入讀嘅。咁佢屬於一間 good 嘅學校，其實佢都係喺個 Sterling Place 個樓盤嘅隔離嘅啫。咁所以其實都一定係 within 嗰個 catchment area 啦。咁好學校啦，當然唔少得全英排名頭25位嘅私校 King's College School Wimbledon。咁舊年學生喺 GCSE 同埋 A Level 嘅公開試拎到 A 或者 A 星嘅比例啦，分別係高達97% 同埋82% 㗎。咁放假想帶埋仔女放鬆下，Sterling Place 附近亦都有好多嘅戶外活動可以做嘅喎。行路幾分鐘就有足球場、網球場同埋高爾夫球場。
咁唔少家長都會帶小朋友去學高爾夫球嘅喎。咁揸車10分鐘左右就有3個大型公園啦。咁其中 Richmond Park 更加可以同鹿仔零距離接觸啊！